最近政府推出呢個選舉替補機制咧，好明顯係剝奪咗香港人嗰個選舉同埋被選嘅權利嘅。咁我覺得政府係有責任去研究清楚呢一啲唔同嘅替補機制裡面嘅所提出嘅幾個唔同嘅方案咧，究竟係咪違憲咧，先至推出去俾香港市民去考慮究竟邊一個係好定唔好。咁由於即係反對聲音係咁多，同埋咁質實，即係具質實嘅反對理由咧，即係我覺得政府或者應該考慮撤回呢、這個諮詢文件，重新考慮是否需要去研究有這個替補機制。另外就是我覺得反對的團體呢，即也都可以是考慮進一步的行動，譬如是一些集體的行動、遊行或者是簽名運動，務求是令到政府明白市民對於這個替補機制的不滿是在哪裡，以及不滿的程度是去到哪裡。